大家好，多謝 Viewfinder 17喇叭30係老闆支持。咁啊，我哋裝好多啦，熱賣中嘅我哋而家呢一個我哋新嘅 V882暑假大優惠，呢個簡直係正斗啊！老闆就裝完之後就去玩嘅好開心啦。咁呢部18喇叭我哋一線不剪啦，駁通晒，咁啊全車嘅有翻晒啦。咁我哋嘅360啊都有齊嘅，大老闆示範360啊。個全景呢度原車呢個原車嘅全景駁翻，太陽嗰啲全部有翻，退出翻先。OK， 咁我哋有3個界面啦，俾大家選擇 V882呢個。咁依家呢部選擇翻我哋承傳翻我哋機皇 V880嗰個操作界面，匹配我哋自己獨家嘅最高等級嘅右軚2K mon，自己分辨啦，出邊冇嘅。咁呢度操作功能我就大概唔點樣講啦。咁啊，但係大家要知啊，呢度有個高階嘅 AKM 法師嘅 DSP 啦。咁啊入邊有同機皇有佢區別，就係話只係冇咗 DTS 同埋係4.1嘅 DSP 嘅，但係呢個有 AKM 有運放群嘅，有532運算放大，呢個都非常之重要。咁呢度全部傳承翻我哋 V880機皇所有嘅操作界面。咁呢一版係小弟通宵達旦搞，咁啊最新㗎，依家7月18或7月17號夜晚16號夜晚搞最新嘅版本。當然我哋不斷更新下，咁大家自己分辨嗰個同出邊嗰個分別啦。咁而家呢個咧就 2.2 嘅 CPU 8G128，咁就僅次於我哋 V880，但個價錢我哋依家劈到借渣價，簡直係咁啊！老闆喺度玩得好開心啊！咁啊，大家任何日韓車咧有需要咧或者啲老款嘅歐洲車啊，咁即管單位嚟預約一下啦。咁我哋呢個機賣得好勁依家，咁啊3個 UI 俾大家選擇，咁大家留意翻個廣告，咁就 OK 啦。嗱，咁聲嗰度咧18喇叭你就駁通翻佢原本呢個協議解碼360嘅另一個解碼，咁解晒出嚟。咁其實啲聲依家咧就大升級嘅，依家大概50%到嘅啫，個 power， 咁啊已經係好足夠啊，40%、48%，大家見到啊，呢啲全部咁都好低，所以呢部機係乜嘢嘅環境咧？嗱，聽到嘅大家車主見證，冇花冇假，歡迎查詢 ，thank you 各位。